周宜有個西字喎。宜西係啦，冇錯啦，有個西字宜西也，即係略過我隻船向西邊行咯，向西邊行。個西字識寫啊？佢冇寫啊，包括呢個字都係要去到咩？自己去網上查先查到啊！嗱，呢個西字啊，佢呢度都冇啊，呢度都佢呢度跟佢嗰度都冇啊。而西也，咦？或者係咪應該講佢漏咗個字？係啊，係嘛？係啊。佢冇話你又佢自己寫漏。佢自己寫漏咯，寫漏自己都唔知咯。我哋同佢做校對。係啊，我哋嘅校對啊，罰佢唔俾咁多稿酬啊！嗱，即係咁樣寫下，也雖呢個佢咧，你就唔好寫成咁樣去喎。呢度入邊啊，唔好寫成咁樣去。咁佢係寫成點咧？佢寫成係佢都係寫到佢係咁樣嘅啫。以前實際上我都講過嘅，即係話有時候佢應該係兩橫嘅。你想一下帶過去咧，你可以係好似佢咁樣咯，好似佢咁樣帶過去得。你咁樣寫一橫就唔得咯，你寫一橫就唔得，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即係喺一個空間裏邊，呢個空間裏邊寫一橫容易啦，對唔對？好似喎，如果係寫一橫嘅話，冇理由咁大個空間嘅，對唔對？咁佢多數咧就寫個人字先有咁大個空間，對唔對？佢有咁大個空間咧，佢有幾種寫法。一種咧，佢可以係兩橫，但係呢兩橫你冇寫成，就不要寫成咁樣喎。這兩橫不要寫成咁喎，就你可以寫兩橫。你又可以好似寫個木字邊，好似寫眼睛嘅眼啊，咁你可以係咁樣去得啦，長長地拖落嚟，係嘛？對唔對？實際上有兩種表現方法，一種咧就係咁樣咯，一種係咁樣拖落嚟咯，即係咁樣拖落嚟咯。呢啲都啱嘅，呢種係呢個方法，對唔對？呢一種咧就係一個咁樣嘅方法，咁咪對嘅，對嘅，呢個對嘅，呢個又對嘅，就唔好咁樣。知道我講咩啊？知道，係啦，即係咁樣啊，即係兩橫可以咁寫咯。雖如好似寫，雖然我哋頭先呢個貼寫過啦，記唔記得啊？如果唔記得，就再寫一次啦。我哋可以兜一兜佢上去，對唔對？嚟到呢度先至咁樣去咯，如咯。客去如役就歲，客去唔使寫啦。如役兩個字我就連字嚟寫一次咯，如呢度擘開啲得。嗱，呢隻腳細啲得翼
即係咩咧？如逆就歲，我哋會寫埋個就字可以學一下嘅。佢個就字係咁寫喎，嗬。呢種寫法又好常有嘅喎，呢種寫法。佢實際上你可以睇到佢個樹彎鈎咧有個彎嘅，即係證明佢點啊？證明佢係行翻上去咁樣流落嚟嘅喎，對唔對？佢行翻上嚟咁樣流落去先有呢個彎喎，睇到個彎咯，留意到個彎咯嗬。啊，佢唔係分兩筆嘅，佢係咁樣去咁樣流落嚟咧。嗱，木字佢馬上舉攞個例子俾我哋啦，對唔對？個四方框入邊係兩橫嘅，佢可以咁樣長長地兜一兜，你冇好短咁樣啊，唔得喎。長長地兜一兜咁咪當兩點㗎啦，咁就咁樣兜一兜去。咁佢而家咧就依度咧就咁樣，一橫兩橫，第三橫長啲都兜上去，咁樣啊，咁樣就係一個，呢個係一個垂咯，一個垂咧，呢個垂已經係草書嚟㗎啦，草書先咁寫嘅。啊，咁你實際上咧，你三橫你可以就咁寫三橫都一撇三橫一個咁樣啊，係咪一定要咁長咁短咧？你可以自由發揮嘅，啊，可以自由發揮嘅。有時候你睇下寫咩字咯，你可以係咁樣，你就算寫成咁都得㗎。有時睇下去到邊度位置寫咩字咯，啊。你有時譬如你寫個呢個少喎，我係想寫妥翼嘅妥喎，妥翼個妥啊，呢個冇三點水，冇三點水我唔知咩字，但係裝得幾好睇咯，就唔知咩字啊。你可以咁樣寫，唔一定話真係要第一橫長，第二橫短，第三橫唔長唔短，唔使咁記嘅。你就算係咁樣寫都好睇嘅，你就算係咁樣寫都好睇。啊，你就算嗱，我而家就係第三橫最長啦，都好睇嘅。啊，你總之唔好三橫一樣長就唔好睇咯。仲有一個咧就係、仲有一種寫法咧，如果行書寫法咧就會佢咁樣啊。嗱，行書寫法，我哋係咪寫草花頭係咪咁寫㗎？係咪咁寫草花頭啊？啊，你可以係變成一個咁樣，咁啊兜上去，垂字，都好睇㗎。好睇㗎，但係咧就係、你要記嗰個筆順喎。佢個筆順係點樣咧？一撇一橫，對唔對？馬上咧，嗱我連俾你睇下嗱，寫個草花頭，實際上係咪草花頭係咪咁寫啊？啊，草花頭去到呢度寫長佢，兜上去寫一豎。佢就好少咁樣㗎啦，因為咁樣裝得唔好睇啊！你咁樣寫唔好睇啊，唔好睇啊！咁佢呢就係落裝多個好似山字咁樣，咁咪好睇咯。啊，你可以記咧就係記
一撇一橫一個草花頭，再一個長橫一豎，再一個好似個山字咁樣樣咯。你可以咁樣記一記個筆順咯嚇。蒙字我哋都寫過，佢係咁樣樣，係啊，佢係咁樣樣寫嘅。佢咁兜一兜佢，再寫一個直字，就係嗰個蒙字。蒙一道士就睡啊嘛，即係瞓着咗嘛。發夢見到一個道士，嗱我哋睇下嗰個道字啦。佢咁樣就去嘅咯喎，咁就得嘅。一個道士，個道字你可以寫成我咁樣樣，唔一定寫到佢呢度好似好局促咁樣樣。佢呢度係咪好似好局促啊？你可以拖長少少。呢度一道士，士字又唔寫啦。與衣衣字嘅寫法啊，你可以咩點講？可以記一記佢咯。係啊，佢依個衣佢寫得幾好嘅，呢個雨字咯呢個雨字咯，雨字佢就變成係寫得比較，佢寫得比較正規㗎啦。咁樣樣去，呢度兩個都俾你睇到咁滯。呢度佢兜咧，你睇唔睇到佢係有啲咁樣兜啊？有啲咁樣跳一跳，即係趌一趌咁樣兜。咩實際上得兩點咯，係咪咁樣樣？衣字最緊要寫個衣字咧，最緊要咩咧？一點以後嗰一橫咧就係斜啲得，但係斜到邊度就要中指啊！斜到呢一點過一少少就要中指啦。你唔好你唔好向右行得太盡啊！呢度呢度唔好向右行得太盡，呢度咁你就會靚㗎啦。第二個咧，我都以前咪講過咯，呢度要中宮收緊啊嘛，對唔對？你可以咁樣剔上去，或者你可以咁樣樣我呢個係照佢寫啦照佢寫啦，佢就係咁樣樣。如果你有時候你唔照佢寫咧，你可以咁都得嘅。咁呢種寫法即係點樣樣？聽到係嘛？咁大家咩係咪呢個意思啊？你可以咁樣寫都得。當然啦，你可以咁樣樣，又可以係咁樣樣。我俾好多種寫法你呢種少啲，呢種寫個長字多呢種寫法。我睇先第一種，第二種咧就呢度係咁樣兜一兜啊，佢唔係剔上去啊，係咁樣兜一兜，即係有人寫嘅。第三種咧就仲加絕啲添，就咁樣樣去。呢種寫法，如果呢種寫法嘅話咧，呢一環就更加唔好向右兜得太多，你要讓翻個位俾佢寫一撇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聽唔聽得明？即係話呢一點，呢一橫嘅收尾收早啲得，
你留翻少少位俾一撇，寫得咁霸道、咁牙炸咁樣寫過去咯。呢啲你可以係俾佢長啲多，即係呢一橫啊俾佢長啲多啦，呢一橫都俾佢長啲多啦，呢一橫就俾一點長啲多啦。但係如果你係你想一撇係咁樣撇落嚟嘅話咧，你呢一橫就要俾喺呢一個點嘅左手邊就要結束啦，留翻多啲位俾佢撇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呢度咪頂住咯，係咪？呢一橫咪同呢一撇頂住咯，對唔對？嗱，呢個都好睇㗎。我係欣賞呢個同埋呢個，我反而就唔係好中意呢個，就咁啦。呢個都好睇嘅，包括寫個長字都係。呢個實際上都係一種通用嘅寫法啫，對唔對？譬如寫個長字，你如果係呢種寫法咧，呢個長字你呢度又係要收翻細啲喎，對唔對？收翻細啲喎，嗱，你咁樣去，你可以一捺或者一個長點都得，明唔明啊？呢度要收埋，你唔好寫成咁喎，你寫成咁就唔得噶咯喎。咁我呢度點撇啊？對唔對？冇得撇咯喎，對唔對？就咁樣，就唔好寫咁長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唔好寫咁長。夢一道是語意偏遷，但係個偏都寫得靚嘅，偏遷兩個字都寫得幾靚。嗱，依度咁樣去，依度咁樣去，咁啊點樣去啊？依度係咁樣樣去咯喎。嗱，我個扁字嗰度，我再寫一寫啊。我係想俾你哋睇到咩咧？想俾你哋睇到咧嗱，佢依度一點。第二點係咁樣去嘅，第二點就咁賴過去，第二點咁賴過去嘅，就好。呢度要注意係咩咧？呢度要回翻過去啊！你唔回翻過去又係一個七字咁樣就阻住呢個字啦。呢度要回翻過去，即係咁樣去，要回翻過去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要回翻過去，就唔係嘅話，你就變成一個有咩？而且回翻過去咧，你可以睇到佢千祈唔好回翻過去呢度。整個彎咁咪霸咗佢個位咯，對唔對？你可以係一個咁樣，就唔好第一個唔好七，第二個你就中間唔好彎添。但呢度就兩個唔好啦，就一個依度唔好，第二個依度唔好，唔好咁樣彎，你而家就如果咁樣嘅彎咧，就係兩個地方霸咗人哋頂咯。呢個過字過字係啦，過字都寫得幾靚嘅過字。佢個過字寫得幾靚？佢呢度寫得幾好睇。夢一道是語意偏遷，過臨高
之下，臨高嘅一個地方喎，亦即係話佢喺赤壁嗰度咧，佢睇到嗰個方向就係臨高個地方嘅方向咯。過臨高之下邊咁樣。呢個赤字唔要啊！佢就點咗兩點啦。我哋寫臨高兩個字先嚇。佢寫呢個咧，寫到第三環咧，就多數係有個弧嘅，弧嘅，弧嘅證明佢係唔係一環？佢一環咧係呢一個弧就代表咗兩個口咯，代表咗兩個口咯。臨高。臨高之下，之下唔使寫啦，之下唔使寫啦。個高字我點解？我記得好似上邊係咪一個字字定一個白字嚟嘅啫？我唔係好識。我記得好似係個，應該係好似應該白字係嘛？佢呢度都係寫白字係嘛？嗰啲係白字啊！我記得好似有個字咁樣樣，唔好理佢啦，寫個白字啦，寫個白字啦。百家本係咪百家本啊？係咯，百家本。唔要一撇就係日本。臨高之下，一如而言。即係個道士咧，佢發夢發到個道士咧，羽衣翩躡，即係叫佢衣着啦，羽衣翩躡啦，就過臨高之下，同我打一，同呢個魚的係我啦，大家都知道一如而言，同我打住一嚟同我講，赤壁之遊快唔快樂啊？快樂啊！咁我哋寫咩先？寫埋佢先。哇！寫晒唔定咯，係嘛？寫唔寫得晒？寫唔晒。赤壁之遊樂府，要唔要寫呢個字都唔寫咗先啦，好嘛？寫啦嗱，赤係喎，一字要寫先嚇。赤壁，佢咁樣寫好睇㗎。之遊樂，佢係咁樣啊！睇住個符字，佢係咁樣寫下。寫個一字啊！嗱，呢兩點連住一個口啦，再寫個耳仔咯。
咁啊耳就係啦，耳仔係最尾先一動嚇，最尾先一動嘅，先一動連三環再一動，一如言都唔使寫啦，但個言字我哋要寫，即係嗰啲筆畫要裝好啲嘅嗬，即係第一點喺呢度，第二點咁樣樣，呢個好重要，呢度要言嘅呢度實際上好重要，呢度啊唔好寫到佢，唔好寫就咁樣樣，即係有啲將味道嘅，你明唔明意思啊？即係好似口嘅味道，有個口的味道喺呢度，就唔好變成一橫咁樣樣，有個口嘅味道喺度。問其姓名，其就其字我睇下有啲咩先。其好少係寫得咁直嘅，嗱佢寫得好直啊，嗱寫得咁直，寫得咁直係比較少嘅嗬，比較少嘅，實際上寫得咁直係比較少嘅。咁佢同咩有關咧？佢同佢依個位有關，呢個位啊太細啊，咁啊寫字寫細啲都咁樣縮埋咁樣樣咯，好少話寫得咁。佢多數咧就係咁樣樣去，多數係咁樣樣，斜斜地咁樣去。問其姓名，姓字唔寫啦，名字咧就我哋咧就要都可以學下佢咩咧，一點同埋嗰一口字嗰一棟係連埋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睇唔睇到個面係咪連埋嘅？就一點同嗰一棟就連埋啦。咁一點同一棟要連埋咧，咁一點你就唔得太高咯喎，對唔對？你要低啲嘅咯喎。即係佢係佢一點就要成為口嘅一棟嘅向上嘅延續，係嘛？嗱，你個口，譬如我應該係寫喺呢度嘅個口一棟。咁你要同佢延續，即係話喺呢度咯，咁咪先得咯，得唔得？就咁樣樣。苦而呢個讀個苦字喎，苦而不答。苦係咩咧？係人字旁一個面。面咧就佢寫成咁樣樣，就增加我哋寫嘅難處咯。佢係寫成咁樣樣都得。咁你仲有一個寫法係點樣樣咧？你可以係咁樣樣寫。呢種就得，兩種都得哦。睇唔睇到啊？好似個兔字加一點就個兔字咯，面字加一點係個兔字嚟㗎，得唔得？你可以咁寫，可以咁寫。我覺得就係依個難寫過依個咯，因為呢種手勢係經常要做㗎。好似寫我哋上一堂咪講到個了字係咪有要兜一兜入去啊？所以呢個兜一兜入去嘅手勢，我哋經常會做嘅。咁啊，如果係咁樣樣嘅話，習慣手勢容易啲咯，呢個係苦，讀個苦字係我哋個苦，什麼苦啊？即係話耷低頭咪苦啦，即係苦下心子，彎下身子而唔答。問佢名，佢彎落，即係咁樣樣，有啲咁樣樣。好似有啲鞠躬唔似鞠躬咁樣樣，就俯低個身咧就唔答。嗚呼依稀，我知
我之子矣，我之子矣。烏夫嗱，烏字我哋寫過啦，夫字我哋寫啦，好嘛？差唔多要咩啦？佢就好似冇多一撇咁嘅喎，嗱個依字一橫，即係就等於嗰個係啦，好似個弱字，唔係好似個弱字啊，或者係嗰個日字咁樣咯，嚇嗱依字依。嘿，嗱，呢個橫又係咩啊？又係個口咯，呢個橫又係個口咯。就寫呢啲咧，就好多時候就係起，我哋本來應該係兩棟啊嘛，佢就偷雞偷咗一棟喎，呢個起啦，或者係727都得啦，係嘛？如果係寫咩嘅話，就727，呢個又係起字喎，呢個又係起字喎，呢個起字你又都解得通㗎，你同呢個解起上嚟，上邊係咪個7字啊？下邊一橫係咪代表個口啊？又代表個口，對唔對？呢一橫就喺度啦。咁啊，依個咪又係一個依個，你呢個寫個口出嚟，佢依個唔好寫到個口出嚟啫，一樣一樣啫，好嘛？寫到嚟呢度好啦，留翻條尾啊，留翻條尾有幾個字啊？